樂舉了咪，以聖善方式去作反。今晚輸出分貝更多，每段腦波逃離那困擾心情，盡情耀眼，狂熱如巨星，萬人集氣，別裝拼，我就勝到你，便要當報警。Follow me right now，Follow me now now now，Follow me right now，Follow me now now now。茫茫這裏有馬急先跳，茫茫這裏有馬被刪掉。Follow me now now now，Follow me right now。要相信免費的星座，讓你敏感更多。只要相信高低的音樂，靈魂能被按摩。做乜你又企埋一邊 ？Chill girl move your body， 啱啱收工就即刻開 party， 咪委屈自己 ，Come on。今晚攤開爽又怪癖，你別壓抑，逃離那困擾心情，盡情耀眼，狂熱如巨星，萬人集氣，別裝拼，你是偶像，你別要當報警。Follow me right now，Follow me now now now，Follow me right now，Follow me now now now。茫茫這裏有馬急先跳，茫茫這裏有馬被刪掉。Follow me now now now。Dance with me，Come on sing with me，Flying high with me，Going crazy。Dance with me，Come on sing with me，Flying high with me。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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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Follow me，Come on follow me，這晚這一剎那就是無限。Follow me，Come on follow me，尖叫永不要追加。Follow me right now，Follow me now now now，Follow me right now，Follow me now now now。現在我要你企到跟前，現在我要你跳到跟熱。Follow me now now now。Follow me，Foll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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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e，One more time。Follow me，Follow me，嗱，上個星期咧，我哋喺空氣中咧就同大家一齊咧係聽下古卓文呢一個專訪啦。咁喺呢個訪問入邊咧咁當然係提及到佢參加呢一個中年好聲音呢個嘅比賽啦，嗰個心路歷程啦。咁亦都有知道佢嘅新歌 Follow Me 嘅概念啊，同埋點樣有呢一首作品出現嘅。咁我想問下阿子樂，咁喺今集 Part 2裏邊咧，你想知道古卓文啲咩消息咧？其實我會想知道佢點樣面對未來，特別因為中年好聲音嚟緊有第3季啦，差唔多又有新嘅冠軍啦。佢嘅心態會係點樣咧？有冇啲乜嘢嘅建議可能會俾到之後嘅一啲參賽者咧？都會想知道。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因為 Part 2嘅訪問裏邊咧，大家應該知道更多古卓文嘅消息噶啦。想唔想知道我古卓文嘅最新消息？記住留意 AM1480 Super Idol Check 偶像名人館啦。嗱咁中年好聲音3而家進行得如火如荼啦。咁你係算係大師兄啦。咁你有冇啲即係自己有少少緊張啊、壓力啊？有個師弟或者師妹會出現喎。咁你有啲咩金石良言俾下一位嘅冠軍？或者你有冇自己壓力話？係已經有一位嘅師兄係周吉培，跟住到咗自己，咁會唔會有啲壓力喺度咧？即係有一個新嘅誕生啦。唔會啊，因為你比賽就一定要分勝負嘅，一定要有冠亞季啦、分數啦呢啲嘢嘅。咁我都成日講嘅就係即係冇辦法啦，即係呢一個係一個比賽，咁比賽就係要有淘汰啦，要有比較啦、分數啦、冠亞季咁樣嘅。咁但係其實要記唱歌嘅參賽者要記翻嘅就係，因為你中意唱歌，你先至去踏上呢一個舞台。所以嘅就係無論你分數高又好，
低又好，中又好，你要記得嘅就係你要對你唱嘅每一首歌都要俾你100% 出嚟咯，即係你要對你唱嘅每一首歌負責任咯。如果唔係嘅話，你淨係去唱就諗住攞冠軍嘅求分數嘅，咁我覺得唔係唱歌嘅嗰個初心咯。都係即係唱歌個心態要調整，特別比賽嘅話，即係集中咗喺眼前，即係表演嗰個部分先，即係做好嘢先再諗其他嘢啦，都係。係啊，因為你參加咗分數啊固然會有啦，咁但係其實與其你話分數緊要嘅，其實你得到觀眾嘅認同係更加重要咯。即係你攞完一個高分數嘅，咁但係又冇乜人講你嘅，咁冇用噶嘛。咁寧願係你好俾心機唱嗰首歌，跟住人哋會睇到嘅就係，哇佢唱得好感動啊！呢一首歌好好聽啊，咁就不停咁喺度聽，不停咁喺度聽咁樣咯。呢樣嘢係最緊要咯。同埋頭先有問我嘅就話怕唔怕擔心嘅，我就唔擔心有個師妹師弟嗰啲嘢嘅，反而我係會更加開心嘅就係我哋呢一個 family 越嚟越多人。即係呢個中年好聲音嘅呢一隊兵啦，咁樣呢一隊 army 係越嚟越多人，同埋越嚟越多人之餘咧，係好多唔同嘅歌手喺度咯，即係好多唔同嘅音樂風格嘅人都喺晒度啦。大家中意聽咩唔同類型嘅歌嘅？嗱，我哋都有噶 A B C D E F G， 大家隨便揀啦，咁樣你哋中意聽就得噶啦，咁樣咯。因為我其實好同意阿古卓文講嘅，因為中年好聲音其中一個特色咧，係所有歌手有自己嘅優點，同埋所有佢可以 present 嘅歌曲。其他嘅 show 啊，就比較上一系列一個偶像歌手嘅包裝，即係我啲歌曲即係大致上都一樣嘅。咁中年好聲音固然之，正如頭先阿古所講啦，每人都有唔同風格噶嘛。吳大強有唱吳大強嘅英文歌，古卓文有古卓文唱嘅妖豔啲勁歌熱舞，吉吉又有唔同嘅，李嘉又係，阿龍婷又有，咁即係變咗個個都有唔同嘅即係風格出嚟。我覺得係即係喺舞台上面有比較上係豐富，同埋比較上係即係有唔同嘅演繹出嚟，係好事嚟嘅。我都好同意呢個講法。不過我另外有個想問咧，即係都關於古卓文自己嘅，即係頭先即係當然講到即係呢個有新嘅一代就冇乜壓力啦。但係你如果上舞台俾唱歌嘅時候，會唔會都仲有啲即係緊張啊、壓力啊，又或者有冇啲咩方法係你自己去舒緩嗰種感覺？即係點樣去舒緩自己壓力啊？即係你話俾參賽者定係而家我先？我而家唱歌就冇乜壓力啊！因為咁樣嘅，你喺比賽嘅時候，因為你點都會受到比賽嗰個氛圍啊。因為大家都係好想唱我嗰首歌嘅情況之下，即係有一種良性嘅競爭喺度咧。咁所以你自己係會同自己講嘅就係我一定要唱好呢一首歌。咁所以咧就會有壓力啦，即係壓力嘅就係即係唔係話驚輸，但係只不過係要唱好嗰首歌。所以大家有陣時即係見到即係上翻YouTube 睇翻我啲片咧，有好幾集咧我係手震嘅，係啦。咁但係去到依家咧就冇呢個感覺啦，因為已經比賽完結咗啦。咁就而家就回復翻一個歌手嘅身份啦。咁就每一次上到台都係好開心、好 enjoy 咁樣去表演咯。我又想問阿古啦，假如你參加唔到中年好聲音呢個節目，又或者係今次參加咗呢一個中年好聲音，萬一真係失敗咗嘅話，即係俾人收咗啦，咁你會做啲乜嘢嘢咧？會唔會係好大嘅打擊，或者你做唔諗住我唔唱歌啦，我諗住做翻啲其他嘢？你諗翻當時你會點樣咧？如果真係咁樣發生嘅話，都唔會噶，都係繼續唱歌噶咋。因為我個人就比較蠢嘅，冇乜特別多嘅 talent 嘅，我 talent 就係靠把口嘅啫，就係識唱歌嘅啫。咁所以就如果真係當時真係 fail 咗嘅話，都係繼續唱歌咯。咁只係可以話嘅就係其他人，因為你其他人都好叻咯。咁你叻嘅時候，人哋叻過你，或者你自己冇進步嘅，你冇去改進嘅話，咁你咪會俾人淘汰咯。咁所以就即係會有唔開心，就一定會有嘅。如果你話真係萬一俾人 fail 嘅話，就會覺得係，點解自己唔再努力啲咧？咁樣即係幸好啦。咁自己都比較硬頸啦，即係中意做到最好嘅人啦。咁所以就去到一步一步咁樣就去到 final 咁就攞埋個冠軍咁樣咯。其實而家即係我想問下咧，關於古卓自己，即係攞咗冠軍啦，又開始新歌派台啦。嚟緊有冇啲咩想挑戰啊？不論係即係音樂風格或者係其他即係娛樂圈嘅領域方面，自己有冇啲咩都想試下挑戰下咁樣？挑戰就唔好住啦，因為我都頭先講過，而家好多叻人喺度，咁
咁就即係一個唔小心咧，即係隨時俾人代替嘅，係啦。咁所以咧，而家都係做翻自己老本行先，都係唱歌為主啦。咁啊，當然嘅就係而家我特別係需要嘅就係要做多啲嘅新歌嘅，因為真係唔係好夠。雖然我之前都有自己嘅作品啦，咁但係就音樂上邊就唔夠快歌，因為我之前啲歌一係就比較 R&B 啊 groovy 啲啊，就一係就慢歌為，咁所以而家就需要做多啲嘅歌咯，做多啲嘅快歌，咁就可以儲到我諗10隻8隻啦，希望啦嚇，咁但係一步一步嚟。咁當儲到一批嘅新歌嘅時候咧，咁又可以做多啲唔同嘅表現咯，即係無論係音樂會又好，演唱會又好 crossover 又好，咁就可以咁樣去做更多嘅嘢，同埋去話俾人聽，即係中年好聲音嘅人，唔係淨係唱人哋嘅歌，唱人哋嘅 cover 先至而成功嘅。我哋自己都有自己嘅作品係可以上得大台俾大家聽嘅，咁樣咯。咁啊，似乎你透露咗咯，即係話你下一首作品或者再下一首作品都係以跳唱嘅形式同大家見面，即係你都係以快歌嗰邊嘅走向噶咯，係嘛？係啊，因為個個出慢歌，我咪出快歌咯。唔係講笑嘅呢樣嘢，因為即係大家睇古唱文嘅都係中意睇勁歌熱舞多啲嘅，即係舞台上邊嗰種氣氛啊，即係我叫大家everybody stop 咁嗰啲咁嘅 friend 嗰啲咧，即係氣氛嘢啊，跳舞啊，大家好個情緒推到最高峰咁，大家就會中意睇我呢一個表現多啲嘅，即係兩樣都有啦，即係。呢啲咁，所以就我自己嘅音樂歌庫嗰度咧，即係我自己嘅作品就比較少，咁所以就要喺呢一度就着手多啲咯。咁我可能嘅就係真係可能會跳多少少舞咯，即係多少少 step 啊，或者多啲 freestyle 啊，咁樣去即係令到一路咁樣升華咯，自己嗰個表現。开始慢慢天黑，翻越着思念。有人曾说我好的没有话说，记忆这么多，该如何割舍？拥有或放手，孤单总伴随左右，耐得住寂寞，也曾安慰着痛错，经得起诱惑，学习自爱消除错，谁会成长过？爱不爱时间会说无所谓，自己最寂寞。星星开始陨落，一瞬间错过。我们当时没说，依赖更去触摸，记起这么多，该如何割舍？拥有或放手，孤单总伴随左右，耐得住寂寞，也想安慰着痛错，经得起诱惑，学习自爱消除错，谁会成长过？爱不爱时间会说无所谓，自己最寂寞。上线也原来的春天，下线也伴随冬天，开始还是结束，相互交替之间。
住寂寞，手情看一朵再一朵，为了你困惑，也不愿把你错搞得起结果，爱不爱由我来说，无所谓，谁说最寂寞。Hello， 大家好，我係古昌文。我點了火，氣溫叫天花亦融化。我舉了咪，以聲線方式去執法。今晚輸出分貝更多，每段腦波逃離那困擾心情，盡情耀眼，狂熱如巨星，萬人集氣。你收聽緊嘅係紐約華語廣播 AM 1480。想唔想知道我古昌文嘅最新消息？記住留意 AM 1480 Super Idol Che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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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偶像名人館啦。咁今年之後會唔會仲有啲新歌可能就推出嚟俾大家聽到啊？呢樣嘢就要問公司嘅，咁你問我就希望有多啲歌噶啦，即係1首2首，最好係3首啦，即係越多越好啦咁樣。咁但係有陣時嘅就係你要諗，即係好多都要 strategy 噶嘛，即係唔係話要出就出嘅，同埋都唔應該話要出而出嘅，即係每一次都要係 right timing。咁你就推出一首新歌，咁你就嗰個宣傳嘅嗰個效益係可以達到最高，同埋你得到更多嘅回報。咁所以每一樣嘢都係同公司去傾咯，去安排咯。咁就都應該係會再推出多一首歌嘅，咁但係就冇咁快嘅，遲多少少先，係啦。繼續煲下呢個 Follow Me 先啊。Follow Me 好洗腦啦，即係冇人好型嘅。咁我想問下，頭先你阿古都有講過話，將來都會繼續以跳唱嘅形式同埋造型同大家見面啦。咁其實跳舞好吃力嘅喎，你自己本身有冇跳舞嘅根基，定係你嘥好多時間去要練舞嘅咧？我冇噶，冇乜根基嘅就跳舞，即係啲人望我就以為我有又練跳舞啊，又練唱歌啊咁樣，但係其實係唔知啦。呢個應該係天分咯，即係聽到啲歌你好自然。即係唔係話跳到嗰啲K-pop 嗰啲咁犀利啦，咁但係你少少 groove 你都有嘅，即係有少少咁樣，即係 little bit of shoulders 嗰啲咁樣都會有嘅，咁就可能係呢個少少嘅觸覺，咁就聽到音樂就好自然咁樣遞下手遞下腳咁樣喐下咁樣去表現咯。當然嘅就係都要再 update 翻自己嘅，即係都要睇翻而家時下啲人點樣跳啊，而家嘅呢個 generation 點樣去跳啊？咁就自己嘅能力範圍之下啦，因為畢竟都18+22噶啦，我就嚟，咁所以就自己係啊，真係㗎，即係有啲嘢唔好亂嚟，亦都唔好亂學，係啦，即係佢哋我做到能力範圍之下喐到嗰啲 movements 嘅，咁就好啦，咁就試下啦，咁樣就咁啦，最緊要就望落去靚就 OK 噶啦，即係唔可以尷尬咁，如果唔係好肉酸嘅。頭先即係你提到呢個年紀方面，我膽粗粗問少少啦，就係你請問啦，係會唔會有啲人生上面嘅目標啊？即係希望可能可以喺之後嘅階段達成到，或者生活上嘅一啲小目標係之後想做到嘅咧？目標啊，如果你話即係我 set 今年嘅話咧，我今年都係以出歌為主嘅。咁係啦，今年同下年啦，希望都係出歌為主啦。咁然之後嘅就係如果有一啲 side 嘅嘢可以做下嘅，咁又試下做下咯。咁但係而家又未諗到，又未挑起條筋，咁所以就暫時都係出歌為主咯，以唱歌為主咯。咁睇下再點樣去 upgrade 自己咯。因為你話你貿然咁樣 set 一啲嘅目標俾自己咧，好虛煩嘅呢件事。即係你可以 set 一個
即係大朗咁樣，咁但係可能你做下嘅時候，無端端你有另外一樣嘢出現嘅時候，一個好好嘅機會，咁你就咁 set 死咗一個，咁你冇咗個機會，又好似錯失咗個良機咯。咁所以就一路行一路去做，咁啊睇下，又有話好啦，咁啊試下啦，乜嘢都試下咁樣，一路去一路行一路去改變咯，即係執生啦嗰啲叫做，咁啊盡量去做咯。但係都係以出歌為主噶啦。如果你話一個目標就係出歌為主，但我知道你以前咧做過主持同埋拍過劇集噶嘛，係咪？咁嗱，你知香港做藝人嘅話，唔係話淨係唱歌，有好多範疇噶。咁會唔會有機會咧做下主持或者拍下劇集咁咧？喺你呢一年或者未來嘅日子裏邊？嗱，如果係好似做嗰啲司儀嗰啲咧，就最好唔好啦，因為做司儀壓力係好大嘅。即係唔同唱歌，你唱自己嘅歌又好，或者我哋唱 cover 又好咁啊。有陣時係3首啊，有陣時係30分鐘嘅 performance 啊，45分鐘嘅 performance 啊。咁你唱完就好啦，完結。咁但係你做司儀咧，你又要控制成個場面啦。咁啊，跟住又要所有嘅 item 你又要講得啱啦，即係你要 guide 所有嘅人，無論係 VIP 席嘅又好，或者你觀眾或者飲宴啊，所有嘅嘢你要一個人你 hold 住晒成個場，我覺得壓力係好大嘅，咁所以就唔好搞我啦。即係雖然我自己有做過啦，咁但係我做嗰啲就比較輕鬆啲嘅，因為有好多嘅 rehearsals 啦。第一，第二嘅就係因為我通常喺澳門做嗰啲咧，以前都係同政府部門有關嘅，咁所以樣樣嘢都係寫晒喺度噶啦，咁照讀就 OK 噶啦，即係唔需要話突然嘅爆肚啊、執生啊嗰啲嘢，咁我就覺得都OK。雖然我都係唔中意做司儀嘅，咁如果你話主持嘅，咁如果係譬如即係成班中意嘅，因為我哋成日都有陣時其他啲人都會訪問我哋嘅，即係譬如話嗰啲旅行團咁，即係譬如我啊、輝志啊、米高啊，跟住夾多1-2個咁樣去下旅行嗰啲，即係疏乎嘅，又可以玩，又可以講兩句咁，嗰啲就 OK 嘅，因為即係起碼唔使我做晒，咁啊其他人講少少嘢，咁就已經有一集，咁嗰啲係 OK 嘅。咁至於拍劇就係唔係拍劇好咩㗎？好，因為我記性又唔好，即係你要我好似嗰啲前輩咁樣記3頁紙，仲要你要講記得晒，仲要你演到係好難度高，所以冇啦，冇好大壓力啦，冇啊，我好驚。都係專注唱歌先。係唱歌最舒服，唱歌真係一去到就，精神跟住就 OK 搞掂咁樣咯。Super Idol check check check， 偶像名人堂。其實做一個藝人咧係好多範疇嘅，咁雖然係中意唱歌，但可能有機會做下主持啊，參加下真人 show 啊，或者拍下電視劇集嘅喎，係咪啊？子樂？冇錯啊，即係好多呢個都係香港娛樂圈好多藝人嘅一個路徑啦。咁但係唔知道古卓文會唔會都有呢個想法去，即係除咗唱歌之外，又挑戰下去拍劇啊，做下主持啊咁樣嘅。但係我知道佢之前係做過主持同埋拍過劇嘅喎。咁應該可以喎，即係如果有經驗嘅話，會唔會容易啲上手咧？唔知道咧，會唔會中意做呢樣嘢咧？要知道嘅話，唔好行開，翻嚟繼續有 Super Idol check check check。Super Idol check check check， 偶像名人堂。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沒你的。嗱，每一次一個新嘅嘉賓嚟到我哋電台做第一次訪問咧，都會玩呢個遊戲叫做2揀1。嗱，今日咧我同子樂一齊訪問古卓文嘅時候咧，我都覺得佢係一個幾當機立斷嘅藝人嚟嘅，因為我覺得佢好有理想，同埋佢知道自己咧想要啲咩，同埋做啲咩嘅。好多時候都係有清晰嘅即係想法啊，清晰嘅路徑嘅話咧，做決定係會決斷好多，即係唔會諗太多啦已經。但呢一方面會唔會影響到佢玩遊戲嘅2揀1咧？遊戲可能有另一個面貌噶噃，睇我哋啲問題。係咪？咁我哋就即刻要 find out 究竟係咪啦。所以翻嚟之後咧，我哋睇睇古卓文2揀1嘅情況啦。千祈唔好行開。What's up New York? Follow me right now. Follow me now, now, now. Follow me right now. Follow me now, now.
AM1480 有最新嘅娛樂消息，有最快嘅新聞資訊，最緊要有得聽我嘅新歌同我嘅最新消息。做乜你又企埋一邊 ？Chill girl move your body， 今晚收工就寫急開 party， 咪委屈自己。Come on， 今晚攤開所有怪癖。我係古卓。嗱，今日好多謝阿古咧抽時間嚟到我哋空氣中咧，俾紐約同埋北美嘅朋友更加認識你啦嚇。咁其實咧，古卓文，你知唔知啊？第一次嚟我哋節目裏邊咧，都要玩一個好簡單嘅遊戲嘅喎。係簡單嘅 OK， 難嘅就唔好啦。好簡單，叫2揀1啫嘛，叫做2揀1。OK， 放馬過嚟。2揀1， 2揀1， 2揀1。Super Idol check check check， Super Idol check check check， 偶像名人館 Idol 2揀1， 2揀1。喂，你自己覺得係當機立斷定係優柔寡斷啊？我啊，一半一半啦。一半一半啊！咁今日呢個少少嘅遊戲，究竟我哋會決定下，究竟你係當機立斷定係優柔寡斷咯？好嘛？OK， 我一半一半。阿子樂有冇先啊？好啊，我先啦。去旅行嘅話，你要揀一個係陽光與海灘嘅地方，定係會比較冰天雪地嘅地方去旅行咧？冰天咪陽光與海灘啦。陽光與海灘，陽光與海灘，即係都係咪冰天雪地有幾冰天雪地先？韓國嗰啲啊？嗰種睇北極光啊，即係陽光與海灘。係你係中意你怕凍嘅人，你係唔中意寒？唔係你話，如果你唔係你去北極嗰啲又冇嘢做，咁你得個捱凍咁，我不如陽光與海灘，起碼都你去 Bangkok 啊、Koh Samui 嗰啲，起碼都有個 pad thai 食噶嘛。即係我哋捱凍，但係去韓國嘅，咁我起碼我可以買下護膚品啊，買下衫啊，食下韓燒啊嘛。咁哇睇北極，即係望北極光，上網睇就得啦。使乜特登去到咁遠，即係又山長水遠咁樣去？所以我問清楚你個冰天雪地係有幾冰天雪地先？係啦。好，如果你話北極嘅就陽光與海灘，係。跟住係第二個2揀1啦，有機會俾你拍攝一出嘅電影，不過恐怖電影嚟嘅，要你扮僵屍定係扮喪屍咧？喪屍啊，唔使記台詞啊嘛。但係唔係靚仔嘅喎，唔緊要啊，我叫佢唔咁，人哋唔知我做仲好啦，即係佢到乜幾好啊？乜你僵屍好辛苦嘅，又要貼住塊嘢，又要咁跳下跳下跳下，其實跳下跳下係好攰噶，你知唔知啊？係咪？即係你咁樣行下躝下咁樣，跟住俾個主角咁樣殺咗咁就OK 收工幾好，再做喪屍做喪屍。好啊，子樂有冇？一個單向嘅時間旅行俾你揀，你會係選擇翻去10年前去即係改變自己啲遺憾啊，定係選擇去未來嘅10年去知道自己會之後變成點樣嘅樣呢？未來10年啦。對於未來有啲憧憬嘛？係啊，咁你之前嗰啲嘢都發生咗啦，咁你改都冇用噶啦，咁你咪而家去即係自己反省嘅，知道自己之前做得唔啱嘅，咁而家你咪做咗佢咯。你 never too late 啊嘛，咁你梗係做人嘅望前面噶啦，望後邊冇用噶。我贊成。好，跟住最後有機會俾你拍個真人 show 啊，就好肉酸，要你食呢啲炸蜘蛛定係食炸小強咧？兩樣唔食得唔得啊？唔得，一定要你揀一個。咁啊，蜘蛛啊，蜘蛛。咁而家真係要你揀啲啱㗎嘛？Spider 蜘蛛啊，食蜘蛛啦。點解咧？曱甴就唔好啦，曱甴好邋遢，好多菌。你蜘蛛起碼我都可以偷雞就咁掹佢隻腳咁樣食咗佢咯。但係曱甴就本身接受程度都唔係高啊。唔得，曱甴太邋遢啦。好啦。嗱，今日呢個短嘅遊戲咧，就證明咗阿古咧都係非常之當機立斷嘅，而且都係好有文度啊！對於所有嘢都係好理性嘅。好嗱，我想問下你有冇嚟過 New York 啊？冇啊，我想嚟㗎，其實係咪啊？但係未有機會講。有去過加州同埋加拿大咁，我哋好似嗱，我哋上年因為係 TVB USA 邀請我哋去嘅，咁我哋就去咗Toronto 啦、Vancouver 啦。跟住美國咧，我哋去咗 LA 同埋 San Fran 嘅，咁就喺LA San Fran 都開咗演唱會嘅，我哋4個。
嗰陣時有我啦、米高啦、周吉佩同埋阿芝芝嘅，咁我哋4個，咁就今年就係有另外4個啦，我個輝智啦、威王啦、阿婷婷即係龍婷啦，同埋阿李佳嘅，咁就4個去，咁就可惜嘅就係未有機會嚟到 New York 同大家見面嘅，咁啊希望之後未來日子啦，希望即係有機會係除咗翻 LA 同 San Fran 之外咧，都想過嚟 New York 嘅，因為我都聽肥媽講咧 New York 嗰啲 live band 咧就好正嘅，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聽 live band 嘅，尤其是嗰啲比較 jazz 嗰啲咧，即係一個大車路乜咚咚咚咚咚咁樣，咁我又好中意聽嘅，咁我成日睇美國嗰啲 series 咧，要行嗰個 Fifth Avenue 咁樣，好似好有型咁樣，點都要下一次影下相咁嗰啲咧，咁所以都好想嚟 New York 咯，係啦，希望有機會啦嚇，咁啊，我都希望有機會。無論你工作又好，旅遊又好，咁啊，如果嚟到 New York 嘅話，揾我哋除咗可以上嚟電台之外咧，更加做地主啦，帶你去食好嘢，行好街，好唔好？好 OK，thank you，多謝晒你，thank you，拜拜。